嚟到旺角萬城，究竟鋪頭分咗啲咩區域呢？呢邊咧就係 Action Cam 嘅 area， 嚟到呢邊咧就係主流相機，嚟到呢邊咧就係配件部，跟住大家跟我過嚟啦。呢邊咧就係腳架啦。再後面呢度就係相機袋，嚟到呢邊就係防潮箱啦。過到嚟呢邊就係即影即有相機同埋菲林相機。去到呢度就係經典相機部啦。